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譚仔嘅玩 Minecraft 嘅時間啦。今日就拍第一集啦。咁樣我哋今日拍呢個第一集咧，其實我之前諗住拍嘅，但係唔記得開，結果咧我又整咗咁多嘢啦，經歷咗千辛萬苦，終於都搞掂呢啲，仲有呢一個好稀罕嘅一樣嘢，我要留翻嘅。有床啦，鐵塊壘，有水源，有台，有凳，有撫摸台，有呢個唔知乜鬼東東，鐵尖啊，仲有呢個合成箱，熔爐、切石機同埋箱，同埋一啲基本需要用嘅嘢咧都有晒。好啦，咁樣呢個就係我之前掘㗎啦，有掘泥土咁樣一條路掘落去，掘就掘咗過去嗰邊啦。咁而家啲木頭啊夠用嘅，咁呢啲石頭就有翻9嚿。等我。等一陣。唔好意思啊嚇。咁我哋咧，其實都唔可以拍太耐，因為一集都係10分鐘到嘅啫嚇。咁樣咧，我哋今集咧就做啲乜嘢？裝呢個牆，將啲牛裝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一個就去繼續整嗰啲基本需要用嘅嘢。個人對唔住啊！即係個人仲好想打我，對唔住啊！個人 BB 都對唔住啊！我又打死你喎！我電抽瓜柴，我打我唔到。有你！追咗死咗啦！我有支我順便嘅，好對唔住啊！我居然咁樣做，我真係唔係一個好稱職嘅一個去照顧你嘅人，好對唔住。擺錯嘢，搞掂，再攞翻件衫擺落去，攞翻對鞋擺落去，跟住我哋就再攞埋條褲仔擺落去。我記得入邊仲有啲嘢嘅，係啦，又攞個褲仔擺落去，跟住咧又攞拖鞋仔咁樣又擺落去，跟住咧拎頂阿波子戴嗰啲帽咧又要擺落去，拎住頂靚女戴過嘅帽咧又要擺落去嘅，乜都中意收藏。咁樣我哋就攞2嚿肉嚟燒下先。咁就用呢個再加上呢個就咁樣，去燒嚟先。因為呢個版本咧仲未有紅石嘅，所以咧係未有紅石機關，所以咧就令大家失望啦。係啊，呢張就係我工作台啦，台燈就冇啦嚇，咁喺度睇下風景咁咪得。等我先。哦。就冇啲嘢啦，唔好玩啦。你去間房嗰度垃圾。你一陣俾我見到咁。唔好意思啊。咁我爸叫我去要執房啦，咁樣我哋就唯有咁樣咧，我就拍住第一集嘅拍
1先咁樣，下一集嘅 Part 2我就好快會同大家拍㗎啦。咁樣我就同大家做結尾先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。咁我好快咧就會出下一集第一集嘅 Part 2㗎啦。咁嗱，如果睇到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訂閱喎。然之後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多啲 like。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算啦嚇，咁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